將好勁抽嘅 wing wing 睇今日嘅三鋪。今日啲馬仔又肥又大，打麻雀真係只需要馬夠大，你一定輸唔到嘅。入隻五索，再等入隻牌叫糊。又嚟隻八筒，可能會有人話點解唔打隻二筒先呢？咁其實二筒八筒都係一樣冇用嘅，隨便打啫。OK， 入隻七筒，二筒就可以打啦。你睇打二筒有人碰啊，如果俾人碰咗，我仲點摸隻七筒啊？你睇碰得幾靚，叫糊500萬。那些噴子還噴我不？OK， 即叫即食，正將2隻馬中18隻。睇第二鋪。我都試過點樣打得出去。對，我都係啊，我也試過他這樣子打出去了，知嗎？不會看到沒反應。好近你而家。係啊，我試過啦。就話你咯，就話你咯。所以太難啦，真係。又嚟對9筒，咁就打5索啦。打5索唔蝕張。OK， 入隻卡窿3筒，再等一碰一叫，好碰隻叫3 6索。OK， 又係即叫即食，正將2隻馬中19隻。第三鋪。OK， 碰隻7萬先，再入對眼睛就可以叫糊。呢度我已經睇住下家嘅6萬啦。只要佢摸唔到隻5萬，6萬係一定會出嚟嘅。佢又摸隻8萬喎，哎呀，佢隻6萬一定會出嚟噶啦。你睇大家都幾開心，幹隻5筒返嚟叫糊4 7筒。但係下家係碰咗4筒嘅，會唔會佢幹隻4筒俾我搶呢？OK， 絕將4筒自摸，如果佢摸唔知佢會唔會降呢？中10隻馬，點個關注再走啦！